迎大家收睇幸福家頻道啊 Yoyo 啊，今日咧同大家睇翻一個本地人非常之中意嘅發展商嘅樓盤啦，就有新號嘅奇關悅來啦。咁我哋咧就喺佢個泳池嗰度啦，泳池咧亦都已經做好咗啦。咁我聽講咧上一年好多嘅業主啊，都係睇完第4代住宅之後咧，最終決定咧都係買咗喺呢一度嘅噃。所以咧今日同大家講一講點解係會咁樣啦。咁呢個屋苑咧，大家都係一入嚟咧即時就心動噶啦。佢嘅一個宋式園林啊，三進院嘅一個佈局咧係非常之好睇嘅。呢度所有嘅一草一木啊，都係發展商老闆咧親自喺杭州嗰邊搬過嚟啊。所以咧呢度嘅俾人感覺一入嚟啊，即刻有一種另類嘅感覺，成個人咧就有一種好舒適、好恬靜嘅一種感覺嘅。咁業主嘅私宴廳啊、會所啊，同埋佢樓盤自身配帶嘅一個風情商業街咧，全部都係會配置有嘅。除咗自己屋苑嘅一個配套以外咧，隔離100米咧，亦都係我哋天虹商圈。5公里處仲有我哋嘅利和廣場啦、華發商多啦、萬象匯啦等4個一個大型嘅商圈啊，都圍繞住自己樓盤嘅。咁身處於我哋石岐市中心呢個位置咧，呢邊嘅容積率咧亦都非常之低個，係1.5啊。咁奇關悅來咧，佢差唔多個戶數亦都係540戶啦，但係個佔地啊足足去到91畝啊，係人哋嘅2倍左右。所以你想象一下，你住喺一個市中心但係超低密度嘅一個屋苑裏面俾你感覺係咪會比較舒適好多呢？再睇睇咧，我哋每一日親密接觸嘅物業管理公司啦，就係第一戴維斯物業管理啊，呢個真係值得擁有嘅。經過佢管理出嚟嘅呢個屋苑咧，只會越嚟越舒適㗎。點解咁講啊？大家記唔記得 Yoyo 咧，其實自己都係呢個第一戴維斯同埋呢個恒茂地產嘅業主嚟嘅，所以就非常之想推薦俾大家嘅。所以呢一附近嘅一啲好多街坊啊，其實佢哋都係睇住呢一個物業管理公司嘅一個管理下，將自己嘅舊房賣咗去，然之後為自己去做一個改善嘅動作，搬咗過嚟呢邊做呢邊嘅業主嘅。咁好多人就話啦，你覺得好啫，唔代表真係好噶嘛。咁講真嗰句 Yoyo 咧就係我哋中山本地人，而且咧係市區長大、土生土長嘅。喺市區裏面其實都有好多套房嘅，當然咧唔係我自己買嘅，咁我爸爸媽媽啊同埋一啲其他親戚佢哋都會住咗喺一度，有對比有傷害。所以咧如果唔相信嘅話咧，不妨嚟到現場嚟親自體驗一下啦嚇。咁我哋咧再同大家今日再重溫一下佢一啲在售情況啦。一棟咧佢有106方同埋123方嘅，咁啊最熱門嘅咧絕對係106方。如果係想買一啲細則嘅話咧，可以睇，但係已經剩翻最 last 3套啦，3樓同埋14同埋24樓嚇，剩翻3套嘅。咁另外更加好賣嘅咧，其實係148方嘅2棟嚇。咁而家咧就剩翻02單位嘅，咁02單位嘅話，目前咧都係一個清凍嘅狀態嘅，仲有呢個4、5、6樓、18樓同埋31樓俾到大家揀嘅。咁我哋就再一次上去睇下一個戶型啦 ，Let's go！咁我哋咧首先同大家睇下呢個148方贈送係勁高嘅呢一邊，加埋電梯送嘅嗰個空間啊，總共嘅實用咧去到180方啊，即係差唔多2000尺嘅一個實用面積嘅。咁呢邊嘅話咧，佢同第4代住宅相比之下，佢嘅好處就係佢係可以封露台嘅。第4代住宅咧，佢係完全唔可以封㗎，所以到期時如果真係打風落雨咧，買咗第4代住宅，你真係嗱臨一定要翻嚟執下個露台先好啦。咁呢邊咧你可以封咗佢，好似佢咁樣做翻個茶室喺呢度啦。無論打風落雨又好，天氣好都好啦，你呢個位置坐喺度飲茶咧，其實咧真係好舒適㗎呢個感覺。咁呢邊個露台咧，佢係去到3米嘅一個深度，即係你放一個麻雀台有突嘅，可以好3、4張麻雀台都可以放得落啊。咁啊長度咧係去到9米嘅，即係如果你踩單車可能都可以勁長嚇。
咁呢個位置咧，佢仲係留翻個去水位啦，你到時喺度可以種翻啲瓜瓜果果啊、花花草草啊都可以嘅。咁如果話你唔封窗嘅話咧，留翻啲太陽光直射翻我哋屋企咧，呢個位置都好好，因為呢個每一戶咧佢都係正南向，係好舒適、好舒服嘅一個方向嚟嘅。嗱，成個露台咧真係好大㗎。咁然後佢呢個廳咧，你睇下可以睇睇超大，足足30個平方啊，5.3米乘5.7米嘅一個大廳，即係講緊320尺係一個大廳嚟㗎。咁你平時喺度開 party 又好，平時自己屋企享受嘅話，放翻個100寸嘅大電視機，呢個廳完全係 hold 得住咯。咁個餐廳都大㗎喎。你其實完全可以放一個8人嘅大餐台嘅同時咧，佢個過道都好闊啦。嗱，餐櫃位都係可以放到嘅，好大嘅一個位置。咁然後呢邊咧，佢之所以啱先講嘅贈送面積，都係因為佢2個房間咧係全贈送俾你嘅。咁呢個樣板間咧，佢就幫你將送嘅嗰個房間做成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咯。咁呢度咧可以做翻個，如果係要食煙嘅男士啊，咁佢可以匿埋喺呢個角落頭啦，唔好污染到我哋屋企嘛。咁或者嘅話，你可以做成一個可以女士中意嘅一個儲藏室嘅一個位置。因為中意煮飯煲湯嘅人咧，佢會買好多嘅湯料啊、乾料啊，咁呢個位置你都可以做一啲收納嘅位置去做咯。咁嚟到呢邊先係我哋真正嘅廚房啦。呢家你見到嘅呢啲電器同埋呢啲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咁啊，奇關佢俾到我哋嘅一啲電器咧，全部都係一個一線品牌啦，而且啲 Como 咧係我哋美的嘅一個最高端嘅一個系列嚟嘅。所有嘅每個細節位咧，你睇下呢啲嘅廚房嘅啲磚啊，佢都係一塊過，冇任何嘅呢個罅隙，俾到你清潔嘅時候咧係一個比較好做嘅一個狀態嘅，都唔會話有啲油啊咁樣攝入去佢啲縫隙裡面嘅。嗱，咁我哋見到佢只要有位置嚇，成個窗都係做晒俾你係通風嘅。咁呢個單位咧，佢係雙露台嘅。嗱，咁你都可以參考翻佢呢個做法啦。佢呢邊咧就係俾我哋搞家政啦、洗衫啊、晾衫啊、啲搞衞生垃圾嘢咧，就全部掉晒喺呢個小露台嗰度嘅。咁我哋呢度係2棟啦，嗱，對面咧就係3棟啦。因為2棟一期。一期嗰邊咧已經就差唔多賣晒啦，亦都封晒頂啦。咁接落嚟咧，而家就係準備等住賣呢個3棟嘅。咁3棟嘅戶型咧，其實就同而家我哋今日睇嘅呢個戶型係類似嘅，差唔多。佢3棟望出去嗰個樓間距咧，會更加之嘅寬闊，係完全係無遮擋㗎。咁我哋再去睇睇呢邊咧，而家就同大家介紹咗嘅都係啲棟區啦。咁佢呢邊咧就比較多嘅房間。首先第一套房咧係翻我哋嘅大門左手邊嘅，佢就有一個客房。咁呢個客房咧佢帶埋套廁嘅。佢呢個好處就係咧客人過到嚟有翻自己個衛生間啦，就同我哋嘅主人家就唔會有太多嘅打擾到咯，而且係好安靜嘅呢一邊。所以或者你有長者嘅話，等佢住呢邊咧，佢到時即係。啲長者有時候好早起身噶嘛，咁就一早起身4-5點就開始搞廚房嘅嘢啦，跟住亦都唔會嘈到我哋啲後生嘅喺後邊瞓懶覺啊嘛，所以其實呢個設計咧我都覺得唔錯嘅。咁佢呢度咧就係3個衛生間嘅，亦都有個工位喺呢邊，三段式乾濕分離做好晒嘅。嗱，咁第一個房間咧係真係闊啦。好大嘅，講真一句，你要放張1.8米床都可以，但係佢只係一個小朋友房間嚟嘅，都可以做得咁大，而且仲可以出去呢邊嘅。當然啦，如果你住嘅人多咧，你可以攞嚟做一個大嘅書台書房，跟住擺電腦或者睇書或者收藏你啲酒啊、一啲珍貴嘅一啲物品啊，咁都可以嘅，真係都可以做，或者瑜伽房啊、健身房啊，咁自己私人嘅一個活動房間都可以。咁呢邊咧，佢就有一個小房間，好多人咧就將呢個房間咧就同我哋主人房拉埋一齊，就做成一個嘅衣帽間嘅。
都唔細㗎。講雖然話細房間啊，佢呢度嘅話都放咗個米半床嚟嘅，現場嗰個都仲有好多位置俾我哋行嘅。嗱，咁呢邊嘅話咧，佢就我覺得真正嘅主人房啦，係非常之闊落啦。嗱，兩邊都係窗㗎，成個房間個感光度係非常之強烈，好溫暖嘅。1.8米嘅床放咗落去之後，成個房都仲係好大。咁如果話住喺呢一度真係長期退休養老都好方便㗎，因為我哋嘅三甲醫院咧就喺我哋嘅5公里處就已經有齊3間啦。咁然後咧市中心嘅話，返香港交通就絕對係好便利啦。周邊啲商場又好，博覽中心又好，都有直達我哋關口或者太子荃灣嘅呢個直達巴士嘅。如果自己揸車嘅話，亦都40分鐘就返到去深圳啦。中山喺灣區嚟講咧，的而且確係屬於最中間，而且價格咧都係比較親民嘅一個位置，所以好多明星又好或者一啲香港嗰邊做生意嘅一啲比較富有嘅一啲人咧，佢返嚟呢度為咗唔單止係平嘅，同埋佢主要係交通便利，同埋佢人口密度低，然後你再揀翻一個相對嚟講人口密度更低嘅樓盤嘅話，你舒適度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呢個咧就係佢第3個洗手間咧，佢係非常之大喎，仲可以放到呢個浴缸位同埋呢個洗手間咧好得意，佢就係做咗兩邊上廁所嘅同埋沖涼嘅可以同時進行，都幾過癮啊！佢呢個設計仲2個洗手盆添啊，即係5星級嘅酒店咧，佢先至會同你有呢種嘅一個配套㗎。咁呢個全屋嘅智能家居咧都係配對好晒嘅。啱先我哋入屋嘅時候咧就撳咗一下佢呢個回家嘅設件，就會成屋嘅燈都同你開晒啦。咁然後你出街嘅時候，你亦都按一個出門嘅一個鍵，佢就幫你成屋嘅燈關晒，唔使話返屋企檢查下邊個燈冇關啦，係咪方便咧？嗱，包括佢全屋嘅空調咧，亦都係安裝好晒嘅，而且仲係變頻嘅喎，你可以選擇佢開大廳或者開邊個房間，然後咧都可以慳返下呢個電費嘅。所以呢個發展商其實佢係非常之貼心嘅，你如果過到嚟現場咧，會更加感受得到嘅。咁一期咧已經全部封晒頂㗎啦，過埋年返嚟咧。2期即係3棟嗰度咧，佢都已經進入呢個裝修狀態，成個建築過程咧係非常之迅速嘅。我哋觀察咗佢半年經常都會過嚟睇到咧，每一次過嚟都有驚喜，每一次過嚟都有新嘅進展。所以呢一邊嘅話咧非常之安全放心嘅。如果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快啲聯絡 Yoyo 啦 ，Yoyo 就即時將最新嘅呢個資料進度咧發送俾你睇下嘅。咁今一期視頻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中意嘅話，記得點閱翻我哋幸福家下，咁下一期再見啦，拜拜。